认识澳门保安部队，了解他们的职能、工作和理念。警民同心。每当有重要人物来到澳门，大家都可能会从电视或者报章等等的媒介当中见得到，有一班穿着得很整齐、戴住耳线、时刻保持住高度戒备的人员在周围出现的。他们就是保护重要人物及设施组的警员，也就是大家平时称呼的 G4 了。我们今天的警民同心请来几位的嘉宾，你跟我们介绍和分享一下保护重要人物及设施组的工作，分别是有治安警察局公共关系处理德辉警司辉 Sir 啦，同埋系保护重要人物及设施组警员，分别系萧家权萧 Sir 啦，同埋系陈亚兰 Madam Chan 嘅，欢迎晒三位。各位听众早晨，大家好。咁首先咧，不如先请辉 Sir 为我哋介绍一下咧，保护重要人物及设施组其实佢嘅成立背景同埋架构系点样嘅咧？其實保護人物及重要設施組就是隸屬我們治安警察局的特警隊的。至於為什麼它會成立呢？其實它正式成立就是2001年的，但其實它的歷史可以追溯到是回歸的前期，因為我們即回歸前期會有我們國家的政要，一些外國的一些政要都會來到澳門出席儀式的，其實我們是要為他們提供一些保護工作，其實那些保護工作就是特警隊他們自己就 做回那個工作的。我們其實都預示到回歸了之後其實都會陸續有一些重要人物會到訪澳門，所以我們就成立了一個專門的部門，就是保護重要人物及設施組，去到做這個工作，就在2001年正式成立這個部門。而我們都知道澳門正是致力發展緊成為一個國際旅遊休閒中心，同時也經常會舉辦一些國際性的會議展覽和一些大型活動，所以也有不少的國家領導和政要會來到澳門出席。可不可以為我們介紹一下，其實日常 G4 是什麼時候決定要出動，又或者有沒有一個規範這樣的呢？是的，如因其實澳門真的現在就致力發展成為國際旅遊休閒中心，很多的一些國際性的展覽活動都在澳門舉行的，好像2013年的亞太經合組織旅遊部長級會議，另外也有中葡論壇的部長級會議等等，會有很多各國的一些政要元首來到的。特區政府每一屆的就職典禮，其實國家的主席都會在澳門那裡就主持儀式的，等等這些活動都會出動資科的。究竟有什麼規矩呢？其實就是一個國際有一個公約的，就規定了每當一些的國家的元首或者重要人物去到當地的地方，當地的地方的政府就有責任去為這些人物就提供一個保護的工作的。其實由一般由警察負責都是可以的，但其實很多的政府都特登為了這些工作去成立一支專業的隊伍去到做的，就等於我們的 G4 就專門專業地去完成這一項的工作了。而講到G4 保護組他們的工作，其實很多時候都需要應對很多的突發情況的，也都要時刻保持著一個高度的集中精神狀態，隨時作出反應，所以要成為一位專業的 G4 成員都需要接受一些專業的培訓。不如跟我們分享一下，其實保護組他們有哪一些的訓練方案和內容的呢？其實保護組咧，佢需要真係高度集中嘅精神，尤其是係面對一啲突發情況咧，仍然都係要冷靜咁作出判斷嘅。咁亦都要希望佢哋咧喺一啲嘅惡劣的環境底下，或者是體能欠佳的情況之下，都仍然能夠作出一些正確的判斷，所以他們平時會是做一些高強度的體能訓練的，對體能要求是很高的，他們就會有一些技術和體能的訓練，當然射擊、槍械知識他們都需要。另外我們很多時的同事都是駕車去到護送這些重要人物的，所以他們的駕駛技術都有相當高的要求，同時他要有一些急救的知識，另外他們有很多其他的一些特別的裝備他們要熟悉地去運用的。另外剛才講到突發事件，就是經常他們要預計要有發生，同埋佢哋有啲預案要知道應該要點做，所以佢哋會有一個對突發事件處理嘅能力，同埋另一方面咧就係佢哋有一啲嘅陣型嘅去應付唔同嘅情況，咁亦都有佢哋所謂嘅戰術，亦都係根據唔同嘅一啲嘅情況去到應對。內容大致上係呢啲咯。G4 佢哋嘅訓練咧係比一般嘅警員入職嘅要求更加高嘅。咁等間我哋都可以請兩位同事分享一下佢哋即係訓練期間嘅一啲感受。咁其實體能狀況係非常之好嘅，佢哋係因為要求係真係相當高嘅。明白。咁本身嘅話又要達到點樣嘅一個條件啊，先至有機會可以成為保護組嘅一個成員咧？咁其實咧，我哋
保護組咧會招收個隊員嘅，咁啊所有同事都可以報名參與。咁報名參與之後咧，會有一個甄選嘅考試，要符合咗呢個考試條件咧，先至可以進入我哋嘅十二個星期嘅課程嘅。咁啊，十二個星期嘅課程有各種各樣啦。完成咗課程之後咧，亦都有一個考試，要係符合曬所有嘅條件咧，先至有機會啊成為個保護組嘅成員。咁亦都想了解一樣啦。咁啊，同輝 Sir 傾咗幾個內容之後咧，都同我哋兩位 G 科嘅成員啊，分別就係蕭 Sir 啦，同埋 Madam Chan 去傾下。咁啊，講到咧有一個我哋都幾好奇嘅問題啊，就係話好多時我哋睇一啲嘅電影橋段，咁可能有一啲被保護對象被人攻擊嘅時候咧，保護組嘅成員咧就以身去掩護嘅。咁實際上係咪需要咁樣嘅咧？咁同埋係即係本身其實有冇話工作上有邊啲嘅規範要去遵守啊？咁樣同我哋分享一下，或者問一問蕭 Sir。好啊，好。你話規範嗰樣嘢咧，咁基本上我哋同普通嘅警員所受嗰個規範係差唔多，但我哋有一種最重要嘅規範就係我哋要保密。即是所有 VIP 的狀況啊，包括行程啊、日子啊等等，我們都要保密。這件事我們是非常重要的，因為當你無論做得多好都好，但你的保密你出了問題，那你洩露了出去的話，你無論個 plan 是多完美，你都會有漏洞，都會令到有 1% 是出到錯。所以我們的保密義務是非常重要，而且是我們最重要的規範之一。以身去掩護呢，我們戰術上面是有的，但是咁我哋而家你都知呢個而家嘅社會咧，科技同埋裝備上面不斷咁精良，咁我哋會有我哋嘅裝備去應付到好多突發嘅事情。咁你話係咪一定要用以身去掩護咧？咁我相信我哋可以用到我哋平時專業嘅訓練，運用到我哋應該用嘅裝備去應對到嗰啲突發事件。咁我諗以身掩護咧，應該就好少會發生。但係戰術上面我哋係有嘅，即係佢意思係唔係會特登話，即係好似睇電影咁要擋子彈，即係其實佢因為佢要保護嗰個重要人物啦，當然佢會係控制喺佢我哋嘅同事嘅保護嘅情況之下啦。咁你可以話都算係一種以身去到保護住個重要人物嘅一個情況咯。係啊，明白。咁但係我哋有裝備嘅，我哋有啲保護嘅裝備都係可以用到嘅。係，所以實際上裝備同戰略上都有其他嘅部分。冇錯，冇錯，冇錯，就唔係純粹電影拍出嚟嗰個感覺咯。係。咁至於詳細嘅一啲裝備同埋戰術嘅話，就等大家如果都有機會考得成一位嘅 G 科成員咧，就可以了解當中嘅一啲重要嘅裝備同埋戰術。咁啊，另外都問一問 Madam Chan 啦，好似頭先咧阿輝 Sir 所提到就係、是，首先。先要經過一個甄選，同埋再經過十二個星期嘅一個訓練，再合格啦，先可以成為到 G 科成員。咁不如 Madam 都同我哋分享一下當初又係點解會決定加入 G 科，咁同埋係當時嘅一個甄選啊或者訓練嘅過程，你覺得點樣咧？咁我入 G 科呢個部門其實已經係有差唔多有年半嘅。咁點解當初我會去選擇呢個部門呢？我未做呢個警員之前入嗰陣時，我已經係好想入呢個保護重要人物嘅設施組，因為我有受朋輩影響啦，亦都保護組俾我嘅感覺係好有神秘感啦。之餘咧，我會覺得係對警員嚟講會係一個好有挑戰性嘅部門咯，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地方嚟嘅重要人物啊，同埋其他大型嘅活動咯。咁當時 Madam 嘅一個即係甄選過程或者訓練過程，會唔會都覺得係啦？入博士係點樣？同埋即係我哋好多時直觀嘅感覺就係以一位女士嘅身份去擔當一個叫做幾危險嘅崗位角色啦。咁其實嗰種感覺又係點咧？我入嚟嘅甄選咧，咁佢最基本一定有體能測試啦，咁接住就係面試啦、體檢啦，同埋比較特別嘅一個部分就係有個勇氣測試啦。咁直到呢啲嘅所謂基本嘅測試之後，入到嚟正式嘅訓練咧，男仔做幾多，女仔都係做幾多咯。咁過程係好辛苦，係比保安學員嗰陣時係更加進一步嘅體能嘅訓練咯。最辛苦嘅部分係邊？跑步啊，可能佢會有啲掌上壓啊、啞鈴啊、操嗰啲咯。咁另外佢哋會加咗啲唔同嘅，就可能係團體訓練，可能會搬人啊，訓練一啲嘅可能喺海灘啊，要搬人啊，跟住搬下車胎啊，跟住就會喺海灘入面度做掌上壓咁樣咯。喺海灘搬人嘅一個目的個原意係啲咩？即係如果我哋 VIP 受集啦，係無論係邊一個地方，咁你每日 VIP 嘅體重都唔一樣噶嘛，咁但你一定會有足夠嘅氣力去搬嚟
撤離嗰個現場咯。亦都係考驗佢哋團體嘅合作性咯，即係好似一啲嘅 team building 咁樣樣，大家合作會做一樣嘢咁樣樣個訓練咧，都係一個。明白。咁嗰個訓練比起做保安學員嘅時候更加辛苦，主要係可能喺個強度上啦，定係啲複雜性上面。強度性咯，複雜性都有嘅。都有複雜性，即係要可能要用多啲腦。即是要真的要有判断，要有知识，要用到，就不是只是做运动咯。但只是做运动那方面已经强度已经是很高的了。明白。所以我到现在我都不敢去，哎，我有同期有同事有去考过资科的，都毕到业的。嗯。我到现在就即都没想过考，因为我入学试 我都怕过不到。所以我佩服这些同事。是这么谦虚啊，非常。咁啊，刚才即听到 Madam 这样讲啦，在训练上呢男女都不会有分别的了，大家都是这样去做法的。听了 Madam 讲了 Madam 的那部分的情况啦，咁都问下萧 Sir 啦，就系萧 Sir， 头先 Madam 就成为咗资科成员大概一年半嘅时间啦，咁萧 Sir 又大概成为咗几耐咧？我差唔多两年啦，嗯，差唔多两年成为咗资科两年，咁我喺加入资科之前，我系喺前线工作嘅，我工作咗大概五年，咁我入资科嘅目的咧，基本上都系想挑战一下自己，因为咧我喺前线工作嗰五年期间咧，基本上我已经面对晒喺澳门。前線基本上發生的事情噶啦，係啦，因為我係因為我係做即係好前線嘅，我係做係警區係啦，即係警務工作。基本上我係五年，我已經接觸曬，跟住我就諗住挑戰一下自己，去揾一樣工作係可以挑戰到自己有火有一團火繼續去落去嘅。咁我就揀咗考資科呢個部門咯。點解資科會成為一個你想去挑戰呢團火繼續燒落去嘅一個目標呢？因為咧，做資科你可以接觸到一啲國家領導人啦、外國元首啦，甚至一啲好重要嘅政要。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可能係好敏感嘅人員嚟噶嘛。咁你要有一方面。即系你要非常之专业嘅知识，同埋你要知道保护 VIP 系啲咩规格啊，注意啲咩事项啊，同埋而家大家都知道世界嘅恐怖分子都非常之活跃，嘅资讯都系日新月异嘅，就系因为呢啲日新月异，迫使你要去进步，所以我觉得对我嚟讲一个非常之挑战。咁你要装备好自己，你要通过唔同嘅训练啊，几刻苦嘅训练去令到自己有能力去应付呢个工作，咁所以我就拣咗。資科呢個部門，咁啊兩位都係即係聽得出咧，都係想挑戰一下自己啦，即係都想俾自己覺得我係有能力可以肩負到呢方面嘅任務。資科工作可以話係同即係先去可能蕭 Sir 做咗警區咁五年，咁一般巡邏工作可能係處理糾紛啊、打交啊。其實危險性都是在這裡的，但做了五年之後可能那個看的東都已經是都有回上下閱歷了，資科可以說是一個完全跟一般警務工作是不同的工作的，就是專業性真的很強，我們講了很多次，因為很多專項的訓練我們平時警員是不會接觸到的，駕車可能他們需要很高的技巧，我們也都不會有訓練到，對射擊的要求也都是要比較高，另外最重要是那個入職那個即另外再入資科的要求其實都是高的，所以同事很多時候都會將這些考試啊，或者個課程視之為一個挑戰咯，完成到是一個真係對自己是一個肯定嚟嘅，都係咁，所以亦都係會呢方面亦都驅使到嘅同事會想做資科嘅工作。明白。咁喺呢段時間裡面啦，兩位啊又會有遇到過邊一啲比較難忘嘅一啲經歷咧？咁我自己最難忘嘅保護工作咧，就係喺今年五月，咁啊委員長張德江嚟澳門。咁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工作嚟嘅，咁我有幸可以成為到佢。我哋点讲咧？那个卫队其中一员啦，咁睇到好多嘢，同埋学到好多嘢嘅，有一种使命感同埋一种光荣嘅，就会感觉就系点解有一种使命感同光荣咧？因为你会觉得 VIP 嚟到澳门，我身为治安警察局资科嘅成员，我能够为佢提供到保护工作，同埋为佢提供到一个安全嘅环境，佢喺澳门进行到任何嘅活动都系安全嘅。咁呢份係一份光榮同埋使命感嚟嘅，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難忘嘅，亦都係驅使我會與時並進啦，做好我自己工作，嚟緊挑戰更加多嘅特別啲嘅任務。係咁，另外 Madam Chan 咧 ，Madam Chan 有啲點樣嘅難忘嘅經歷咧？咁咧，我就會講下喺訓練方面啦。咁好似我哋而家正式濕入嚟做成保護組嘅成員啦，咁訓練咧就一定係當中嘅其中一個部分啦。咁咧，好似例如啲好熱夏天啦，一定好熱嘅時候咧，可以去到30几度，我哋都要著住件避彈衣啦，拎住啲啞鈴啦，咁喺山度咧不停行不停行啦，但係唔可以跑喎，只可以係。緩步咁樣行啦，高速咁樣行。原因係啲咩嘅咧？我覺得係訓練係嗰個意志力咯，即係就算係幾辛苦都好，你都要去撐住，同埋你要係
可以掉隊，唔可以係咯，同一 team 人係啦，一齊完成嗰個，係一齊，即係呢個係一個團體嘅任務，亦都係。是你很累很辛苦的時候你都要有一個集中力咯。最後會問問題的、嗯、跑完之後會啊會啊、就是、在那個身體那個即係個體能下降的情況之下，都會問一些智力的問題，就等你考翻你嗰個判，即夠唔夠冷靜咯？個判斷都係。都係啲咩？唔係佢可能會睇啲數字啊，俾啲密碼你，係啦，俾啲數字你啊，或者係。可能你去到一個點你記住佢，去到下一個點你又講翻個密碼出嚟。因為我哋依一種訓練方式咧，基本上係模擬一種好突發嘅情況下，你能夠有幾多 percent 交翻出嚟。即係你訓練嘅水平平時幾高都好，但你突發事件可能你去到得翻40% 嘅，咁你冇用，你起碼要表露到70% 出嚟，你先可以確保到你嗰刻你有70% 嘅水準發揮到出嚟。咁我哋點樣要模擬呢個情況呢？就通過一啲好艱苦嘅訓練去模擬呢個環境。咁你普通你好難模擬到噶嘛，你就通過一啲咁艱苦，無論身心同埋心理上係啦，都去到嗰個極限嘅時候，你就可以。有嗰種情況出嚟咯，究竟可唔可以喺嚴苛嘅環境之下就有冷定嘅判斷？因為頭先講急步行咧，就即係同慢行係最輕鬆啦。跑步其實跑順咗都可能會係舒服嘅。但急步行就唔同，急步行你又唔可以俾你跑，但係你要跟翻嗰個速度，其實嗰個要求係即係意志力嘅一個要求咯。係啊。咁對於 Madam 嚟講，即係會唔會係呢一部分好大嘅一個挑戰？但係挑戰過咗又會覺得即係有種成功感喺度咧？會啊，我覺得最成功係成 team 人咯，因為佢一個動力咯。你自己佢係完成唔到咯，因為你一定要有身邊大家一齊嗰個氣氛、嗰個動力，一完成就會好有嗰種。真係覺得好榮耀嘅感覺，因為我有一班好嘅隊友同同事咯。保護組工作其實講到尾都係一個團隊嘅工作咧，因為佢哋要緊密合作先可以做到成個保護工作由頭到尾係順利嘅，係一個 teamwork 嘅工作嚟。所以佢哋訓練都係即係一隊隊人去訓練，培養翻佢哋每一個人同佢哋嘅隊員各自之間嗰個合作嗰、那個默契啊，同埋嗰個信任啊等等，佢哋都係靠訓練去到建立嘅咯。嗯，明白。咁如果喺實際嘅工作上面啦，譬如話喺男女嘅，即係訓練上就唔會有啲咩分別啦。咁但係安排工作上會唔會話其實男女都會有啲分別？譬如保護女性嘅重要人物就會比較係用女性嘅多咁樣嘅咧。其實咧大致上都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可能有 VIP 係女性咧，咁我哋只會係近身轉成因為。一個女同事咯，因為可能有時候女性的生理問題啊，或者去下洗手間嗰啲咧，咁女仔睇嘢就會比較方便啲咯，就可以貼身啲去保護咁樣。嗯，明白。咁最後都同輝常了解一下啦，譬如 G 科嘅隊伍，佢哋平時嘅主要工作就係專門集中喺就係保護重要人物同埋證人咁樣。正確，冇錯，佢哋。是本地區的一些的重要的官員啦，咁同埋係外地嚟嘅一啲嘅重要人物咧，都會係需要進行保護工作。咁佢哋日常工作就係做呢啲嘢嘅啦。咁但其實工作量都係唔少嘅，因為澳門真係頭先講過係一個國際城市啦，好多時都會有一啲重要人物會嚟到澳門嘅。咁我講到最多點樣決定會出動資貨，就因為根據國際公約，到某一啲級數嘅一啲嘅政要咧，我哋就要提供保護嘅時候，咁資貨就要出動。咁其實佢哋出動嘅次數都好多嘅都。嗯，明白。咁亦都唔該。晒辉 Sir 啦，同埋萧 Sir 以及系 Madam Chan 咧，同我哋介绍咗保护重要人物及设施组佢哋嘅工作啦，以及系两位嘅一啲亲身经验嘅，唔该晒，唔该晒三位，拜拜。